終於俾我哋賺到啲啦，勁到不逆得我市之中，我哋都係有錢賺嘅。係我哋同我哋自己三個點個讚先。我哋馬上咧，等我哋嘅小編咧就同我哋公開下啦，我哋喺操作當中咧係點樣可以保證咧自己嘅倉不蝕錢嘅同時，依然仲賺錢。哇，犀利啦！Hello， 係老師好。三位 friend 終於咧又再次相對啦嚇。咁講緊咧就今次我哋聚一聚咧，要講啲問題咧，當然都係同最近咧嗰個局勢咧都頗為相關。有啲朋友話：喂，依家好似你哋節目變咗軍事節目咁嘅。喂，大佬，你估我想㗎？係咪先？依家邊個唔知道最好炒股可以賺到錢就得啦？係咪？邊個想咁辛苦啫？最好睇下年報就賺到錢啦。家唔係啊嘛，大佬，你可能求其開部車出去，你都發覺哇唔係喎，都使好多錢喎咁。最近師傅有冇開車落嚟深圳加油啊？我就架車係食電嘅，唔使食油嘅。係啦，好彩慳翻啲電車嚟慳好多喎，唔係慳翻啲咁簡單喎。不過咧，今日要同大家咧就報個喜啊！因為咧，我哋之前咧就同大家講過啦，我哋咧有一個20萬嘅實倉操作，係嘛？咁大家咧之前咧亦都已經見過咧，我哋同大家都分享晒咧我哋嘅呢個配倉思路啊，同埋咧就係選股池啊咁。咁而喺上個星期咧，我哋已經好自豪啦，就話哇喂，我哋咧都即係少賺喎咁。但係咧嚟到呢個星期咧，夠膽死話俾你聽，喂，我個盤咧依然仲係少賺喎。咁我覺得咧。哇！真係好驕傲喎，係咪啊？係我哋同我哋自己三個點個讚先。勁到不得逆市之中，我哋都係有錢賺嘅。冇錯啦嚇！我哋馬上咧，等我哋嘅小編咧就同我哋公開下啦。我哋最近咧呢個喺操作當中咧係點樣可以保證咧自己嘅倉不蝕錢嘅同時，依然仲賺錢。哇！犀利啦！我哋三個勁啦！我哋三個有叉雞飯食，可能一碗叉雞飯係嘅食。嗱，咁落香港咧就得一碗粉啫，咁但係落深圳咧就起碼都有2個3餸飯啦吧，係咪先？啱唔啱啊？知後邊多2個零咁啊，可以食9大簋噶咯。喂嗱，我直白講啦，即係點解我哋可以驕傲啊？因為呢段時間我諗咧，好多朋友睇翻自己嘅賬戶咧，嗰個損失係不下20%嘅，係嘛？咁所以咧，點解我話我哋驕傲咧？因為我哋咧係懂得及時止損。懂得喺反彈嘅時候去操作今日嘅時間，我諗咧點解見到我哋賺錢啊？因為咧我哋之前最早落住嘅方康生物，終於俾我哋賺到啲啦。跟住我哋之前賣嘅嗰2隻中國鋁業啦，同埋蘭喜啦、蘭喜科技啦，全部都賺錢。係啦，咁所以咧。嚟到依家咧，我諗好多朋友咧就好想問一個問題㗎啦。喂，到底後邊你哋會點做啊？咁樣係嘛？喂，依家到底恒生指數咧仲有冇得玩㗎？咁又或者咧，即係講緊喂啲港股科技股咧係嘛？到底呢啲科網股啦後邊咧有冇機會可以咧行翻新趨勢咧？咁樣嗱，呢個問題咧。我諗大家都想問㗎啦，我哋喺呢度咧同大家買個關子，因為咧我哋後邊咧先會同大家講嘅。不過講翻轉頭啦，最近咧就亞太股市，我覺得真係好核突喎。你見到韓國股市真係都唔係1日2日熔斷咁簡單喎，即係依家擺明所有事情其實都係對韓國咧百害而無一利，係嘛？因為日本韓國最重要嘅呢個油路來源，全部都係經過。呢個霍爾木茲海峽過嚟嘅，超70%，我哋之前講過啦，係嘛？咁依家咧，你見到咧，仲要咧，有通脹，係嘛？跟住咧，你又發覺啦，喂，唔係喎，仲會影響到咧呢個存儲喎。最近啲存儲都跌得好犀利喎。韓國其實就係靠存儲賺錢嘅啫嘛，文輝係嘛？
冇錯嘅，咁包括佢製造芯片啦，嗰啲即係氦氣啊，佢係一個必須要用到一種氣體嚟嘅。咁但係因為其實喺中東嗰邊有好多國家係會生產嘅嘛，咁而家係嗰個海峽一攔住關咗，咁搞到好多出唔到嚟，所以會導致佢嘅需求嘅話咧，其實係會即係話供不應求一個情況啊，咁會導致後邊嗰個即係話嗰個價錢可能仲會繼續升嘅，咁呢個就會比較大嘅麻煩啦。因為氣站咧就大部分都關閉，其實佢唔單止咧會影響到歐洲，實質咧佢對於日本咧同埋韓國咧都影響到好犀利。所以你睇翻我哋小編咧做咗個 search 咧，你見到喺週一嘅時間咧其實日經25咧跌咗3.48%嘅，咁曾經咧跌破咧就51,515點。咁另外咧韓國指數咧就跌咗6.49%單日蒸發咧就375個點，恒生咧。雖然就唔係最差嗰，不過咧都跌得好硬喎，都跌咗咧3.54%喎，觸及到咧8月嚟嘅低點喎，不過好彩，我哋見到咧星期二開始有反彈啦，但係個反彈咧勁唔勁咧咁？咁可能我有啲朋友咧就話，一般般啦，大佬嘅趨勢都未改變啊嘛，文輝係嘛？依家嘅反彈真係只能夠睇反彈嘅原因係乜嘢？因為你冇趨勢出嚟啊嘛，你依然仲係頭肩頂嘅態勢啊嘛，係嘛？係啦，特別係韓國啦同日本嗰個走勢啦，而且佢哋冇一啲增量嘅資金啊，但係港股相對會好好多，因為南向資金不斷咁流入嘅，其實最近。所以我都好想問下兩位老師，嗱，經歷完黑色星期一，經歷完強勁反彈，經歷完市場嘅啟示之後，到底你哋覺得後邊伊朗能唔能夠真正坐得落嚟潛心去同美國談判？另外當然就係到底呢件事係咪真係會影響到特朗普嘅中期選舉？嗱，呢個咧先係最關心嘅事件嚇。特朗普到底有冇機會可以贏到中期選舉㗎？咁好啦，睇特朗普嘅八字咧，佢因為事關佢又真係又幾好運嘅，因為而家正係行啲火年啊，即係2025、2026、2027呢3年咧都係行火年。咁佢土命人咧，呢個火咧去生翻佢咧，個個人力同埋事業運咧係真係幾好嘅。而正喺呢個大運裏邊咧，對於佢事業運同埋嗰個運氣咧，都係處於係好嘅狀態。所以變得喺今年丙午年咧，咁大火之年，對於特朗普咧，真係仲有一種衝勁，佢仲會有啲進取型啊，會更加會激動去做一啲佢想做嘅嘢。而正佢嗰個運氣裏邊咧，今年2026年嘅丙午年，亦都係對佢好有利，所以變得咧，佢呢個中期選舉都會係都 OK 嘅，冇問題嘅。哦，你認為佢中期選舉 OK 嘅？係啊。咁假若中期選舉 OK，咁會唔會咧又令到咧就即中期選舉 OK 就代表美股唔會冧咯噃？文輝，你覺得美股仲有冇機會冧先？如果佢中期即師傅話佢中期選舉 OK 喎？因為其實美股嘅話咧，佢更加多就係、特別係嗰個納斯達克啦納指，其實佢主要係靠嗰7朵金花去撐住嘅。咁目前嚟講啦，其實佢哋總體嘅一個即係好似英偉達包括 Meta 呢啲，即係佢核心嘅龍頭佢嘅走勢咧，其實都冇話真係走弱啦。咁包括佢哋最近公布嘅一啲財報嘅話咧，其實總體嚟講都仲係非常之 OK 嘅。咁所以喺呢一方面嘅話咧，咁只要即係話覺得即係話呢個美伊嘅一個談判冇話真係繼續惡化嘅情況下邊嘅話咧，咁其實應該對佢哋嚟講反而係冇咩太大嘅影響嘅。即係市場其實之前嘅一個調整嘅話咧，已經係做咗一個比較惡劣嘅一個準備㗎啦。即係大家都傾唔埋點啊。咁但係其實而家特朗普呢邊係已經傳遞出一啲比較友好嘅一個信號啊，即係可以傾啦。咁因為大家都知道其實特朗普係好中意咁樣樣，無論點樣樣，我先將我自己想要講嘅講出嚟先，而且當係真嘅。我唔理你點樣樣啊。咁所以喺呢方面嘅話，其實我覺得只要佢接下落嚟冇真係傾到即係話繼續打嘅一個情況，咁可能市場就會去做一個預期嘅一個交易。咩預期交易咧？就係向住好嘅方面嘅發展嘅。咁呢個其實對於市場嘅一個風險偏好啦，同埋對於科技嘅呢啲個股嚟講咧，其實反而係一個好事嚟。咁假若咧真係可以咁，的確咧係一件好事嚟嘅。但係問題咧，有冇可能全球股市都出現咧趨勢性嘅大扭轉？呢件事咧係大家高度關心。即係假若呢件事
真係能夠到此為止，係嘛？喂嗯，game over 啦，我哋唔搞呢啲嘢啦咁。咁到底後邊有冇可能全球股市都受益咧？啊，抑或係有冇其中一個國家會零舍受益咧？啊，師傅你點睇啊？今年啲流年運程咧，即係全球嗰邊啲地方零舍有金運啊？喺今年咧嗰、個舊股息咧最有利嘅位置咧就靠北邊嘅地方咧，即係你以全球嚟睇的話咧，即係以靠北嘅地方，即係我哋嘅中國大陸比較好啲嘅，中國大陸比較好啲。咁啊，所以中國大陸就比較上即係唔係咁開放啦。所以以我哋嘅香港嚟講咧，如果真係件事緩和咗，係話即係可以坐低慢慢傾啦。咁又唔會係再惡化啲，或者個反彈力度最快咧，我相信就係我哋呢、北半球嘅香港啦。咁當然啦，就嚟到呢個時候，我哋就要同大家咧做下嗰個投資策略方面嘅一啲回顧同埋展望啦。因為咧我哋喺今日咧節目開頭嘅時候咧，就已經同大家講到咧，我哋嘅實盤操作上邊咧最近咧有一啲新嘅操作思路啊。咁據我所知咧，文輝咧其實你係準備咗啦一啲新嘅，大家咧可以考慮購入嘅股票池噃。咁到底咧係邊啲類型咧咁樣？咁呢個係咯，好似同阿師傅好有關係喎。師傅有關係啊，係啊，因為阿師傅如果部車冇電咁都冇救嘅喎，係嘛？咁啊，可唔可以加油㗎？你嗰部車唔可以啊，踩單車咯，順啲。因為咧依家講緊油價升之後咧，就全世界咧都喺度講緊，喂，到底電價會唔會升？咁所以咧。阿文輝咧今日咧就喺呢個港股嘅選股池裏邊咧更新咗咧就電力板塊咧一啲咧可以選擇嘅標的嘅，睇下文輝揀咗啲咩啦？文輝介紹下。OK，咁先講講即係點解睇好電力板塊啦。咁但係亦都要俾阿師傅去把一把脈啊。因為其實我哋知道咧，其實喺中國大陸嚟講咧，其實佢原油嘅儲備唔係好豐富嘅。咁其實主要係用煤啦。咁所以其實石油咧主要係用進口為主啦。咁但係其實呢個會產生一個問題嘅，就好似今次霍爾木茲海峽呢邊，一卡住咗。雖然我哋可以通過其他嘅渠道咧去引進啦，即係包括俄羅斯呢啲啊。咁但係萬一即係話出現一啲其他嘅突發嘅事件，令到嗰啲油都過唔到嚟，咁就會好似之前嘅你嘅晶片即係我哋之前係用緊美國嗰邊嘅晶片嘅，咁佢一卡住咗，咁我哋呢邊就好被動啦。咁所以其實喺電力呢方面咧，係會形成一個替代嘅，即係話慢慢咁越嚟越多。我哋其實而家呢個趨勢咧已經係出咗嚟㗎啦，喺最近呢10年咁就會替代傳統嘅一啲好似石油啦、煤炭呢啲傳統嘅能源嘅，呢個係大勢所趨，擋都擋唔住㗎啦。咁所以喺目前嚟講咧，我哋見到即係話最近呢段時間無論係衝突升級定係衝突緩和嘅時候咧，咁電力嘅一個走勢都冇受到一個影響㗎。咁所以喺呢方面嘅話咧，其實我覺得接下落嚟咧，我哋肯定會揾一個即係回調嘅機會咧，去做一個即係話配置咁樣嘅。咁另外呢方面咧，亦都想問師傅即係電力呢方面嘅一個屬性咧，我記得你之前都講過係屬火噶嘛。咁係咪後邊會有一個機會去做一個即係比較好嘅表現咁樣？電力5係屬火嘅，所以變咗今年咧，其實嚟講電力股科技股屬火嘅行業同埋板塊咧都係有利嘅。咁啊，所以變咗文輝老師，如果揀咗呢幾隻電力股，如果俾我揀的話，如果係有啱嘅5行嘅 number 同埋數字的話咧，咁我覺得都再配合埋文輝老師所精選揀咗股票咧，都應該係特別吃香啲嘅。師傅覺得今年咧火旺嘅月份咧係邊幾個月啊？最旺嘅。火旺嘅月份最旺咧就係甲午月同埋乙未月，咁啊，所以變咗就新曆6月同7月咧會特別當旺啲咯。好啦，記住呢個時間啦，大家。咁所以咧呢個 number 你睇到邊個啊？如果4個 number 係嘛？係啦，如果喺呢個 number 裏邊咧，我會比較睇好902同埋916啊。 902、916係啦，有個9字咯，反而1816咧綜合咧咁啊就比較上1同6比較多啲，咁1同6比較多啲，對於本身做火嘅行業同埋係現時嚟講火嘅年份咧，咁啊1816 1同6嘅數字屬水，比較上冇咁吃香咯，所以變咗9咁啊又係火，咁啊所以變咗902同埋916係特別吃香，所以揀906同埋912。好嘅。咁嗱。
兩隻都俾阿師傅揀咗出嚟啦，一隻咧就華能國際電力股份，另外一隻咧就龍源電力。咁啊，但係我都要問下文輝咧，因為剛才咧我哋講完咧，我哋最新嘅呢個選股詞思路之後咧，我知道咧最近我哋嘅倉位裏邊咧，即係最近都有一啲新嘅動作㗎噃，咁啊講講咧我哋一啲最新嘅動作同埋咧嗰啲賺錢嘅情況先啦。OK，咁其實我哋都要即係話，其實大家喺做投資啦、做交易嘅時候咧，一定會有一個即係啲好嘅習慣嘅，即係好似平時我哋每日就話朝起身刷牙洗面啦，有時間一定要做運動啦嚇，即係賺錢緊要，身體亦都好緊要係嘛？因為投資係一個長期嘅一個動作嚟嘅咁所以喺呢方面嘅話咧，其實我哋即係話最近嘅一個復盤咧，我哋發現就係話點解可以喺大市咁弱嘅情況下邊，我哋仲可以即係話賺錢，即係至少冇蝕錢咁其實喺呢方面咧，我哋主要做到兩方面嘅一個情況，就係我哋當時講到有一啲個股係做短線嘅，咁我哋就確實就係短線該走嘅時候就走啦咁包括好似嗰個中國鋁業啦，同埋包括最新嘅一個瀾起科技啦，即係當時我哋睇到嗰個存儲芯片嘅呢啲板塊啲個股啦咁所以其實當我哋升起咗之後，咁其實我哋就直接就走啦即係唔理佢後邊係咪繼續拉升，咁但係從目前嘅結果嚟睇咧，我哋走得係非常之及時嘅。因為如果唔走嘅話，就真係坐過山車啦而家唔單止之前賺嘅都冇咗，甚至係到蝕嘅所以呢個係節奏嘅把握啦。咁另外就係我哋之前係一直攞住一個康方生物嘅，咁到目前為止咧，其實都係已經去到我哋嘅成本價附近啦。咁所以因為當時我哋睇好佢就係一個中線嘅股票，只不過因為佢所佔有嘅資金確實係比較多咁所以就導致到我哋其實去低位嗰度想補倉嘅時候咧，就冇機會補因為我哋嘅倉咧就係演示倉嚟嘅啫，係嘛？咁我哋又冇話即係各位朋友你哋自己做個倉就一定只能夠做20萬嘅，係嘛？咁但係咧從另一個角度咧，我想講最近咧。如果大家有留意呢啲創新藥板塊咧，你會發覺港股當中部分嘅創新藥板塊咧已經開始咧就有企穩嘅跡象㗎啦。文輝，你講講啦，即係最近對於創新藥嘅最新觀察啦。OK，咁其實創新藥嘅話咧，好多朋友覺得佢好似係屬於即係話即係嗰個防禦型嘅一啲板塊啦咁但係其實唔係嘅，因為其實喺醫藥特別係創新藥呢一方面咧，佢一個係屬於一個即係話波動相對嚟講係大啲啦。其實佢亦都從全球嘅一個風險一個偏好啦，或者情緒係比較高度相關嘅，即係佢嘅屬性有啲類似科技因為佢都係需要不斷咁創新，需要資金投入咁樣嘅。咁所以其實當最近我哋見到成個局勢開始有緩和嘅情況下邊咧，創新藥亦都係開始出現一個反彈㗎。咁所以當時雖然話好似調整得比較多咁樣但係其實你咪大家見到我哋3個老師都冇擔心過咁確實而家亦都翻嚟啦咁所以我哋唯一有少少傷心就係加3蚊嘅時候冇機會再可以入多一手啫。當時我哋都知嗰陣時加到手啦，係咯，當時話不如加啲錢去補倉咯。我覺得最重要咧，其實係因為我哋喺睇到錢有機會賺到手嘅時候，我哋都能夠控制住自我嘅心理，呢個先係我哋真正贏嘅關鍵即係其實每一個操盤手最重要嘅一件事就係要控制好自己，要知道自己定低嘅規則，要堅決執行，係嘛？咁我哋點解堅決執行咧？就係因為我哋的確亦都冇更多錢可以買多手啦。係嘛？咁呢個咧就係一直我哋而家開始都知㗎，係咪先？呢件事我哋由始至終都知㗎。咁但係當好多朋友話：喂，唔係啦，你最好啦喺屋企科啲水入嚟啦。咁嗱呢個咧其實咧係好多炒股人喺真正炒股裏邊經常碰到嘅陷阱嚟嘅因為咧好老實講，你估個個好似我哋咁有阿師傅仲可以黏指一算㗎，係咪先？可以嘅，喺留言區嗰裏邊留言問一問我哋嚟緊會點睇邊隻股票點睇都得㗎。冇錯。咁其實我覺得後邊我哋都可以設一個名額啦。咁你每節課有三個 fans 可以有個提問嘅一個名額咁樣。好啊，好啊。今日就先俾一個名額先啦。我哋見到就宇宙最強間中都會受傷咗。想問下阿里巴巴到底點睇啫？咁樣哇，其實好多朋友都好關心阿里巴巴因為佢本身都喺我哋嘅選股池裏邊，點睇啊？因為其實阿里我哋上次都講過啦，因為本身佢之前係因為嗰個
即係話外賣嘅一個平台大戰啦啊，咁所以其實對佢係損傷比較大嘅。咁但係即係從中長期嚟講嘅話咧，佢簽問嘅一個 Apps 啊，其實我哋好多嘅身邊嘅朋友啊都用得比較多，包括我而家基本上用簽問會多啲啦。另外就係豆包啊，咁所以喺呢方面嘅話咧，以後嘅一個走勢分分鐘有可能會超過騰訊添啊！即係當然呢個係比較大嘅一個周期啦。咁但係目前嚟講，佢呢個位置其實即係話，我覺得已經係有一個性價比嘅。包括從 K 線嚟講咧，亦都出現一個底背離嘅一個信號咯。咁當然目前佢個下降趨勢咧係未變嘅啊，因為仲係俾20日線壓住咗噶嘛。咁但係如果佢企翻上去20日線上邊，咁而且20日線開始向上行嘅時候，有可能就係短期趨勢開始轉好嘅時候啦。咁所以呢個時候大家就可以去關注啦。啊，但係依家仲係下跌趨勢嚇，我仲係冇錯想講，依家佢仲係下跌趨勢嘅，即係佢個冇錯趨勢係未改變嘅嚇。冇錯如果做都係做反彈嘅啫，咁所以咧就大家喺低位調整嘅時候，的確可以考慮。咁啊，剛才咧就間中會受傷就話，其實咧最近因為阿里跌好多啊，有啲吸引力咧，的確係想買啦咁。嗱，如果想買咧，依家呢個時候可唔可以分5、6鋪啊，偶爾出手咁啊，文輝？因為如果你話本身你而家總體一個，因為結合翻自己實際情況下，如果你總體嘅個倉位並唔係好重嘅情況下邊嘅話咧，咁其實即係話左側即係去試探一下，其實我覺得係 OK 嘅。因為有時候你唔買，你點都唔知佢究竟到底未噶嘛，係嘛？係。咁所以係我覺得係冇問題嘅。咁當然，但係前提係你話如果重倉就唔可以啦。前提係你資金夠唔夠咯，因為你知道一手係嘛，即係對我哋嚟講好困擾啊。一手冇錯我哋買完之後咧，隻康方就要賣咗佢啦，係嘛？咁如果你話喂唔係喎，我好過你哋咁窮，你20萬大佬，我有200個啊，咁樣係嘛？咁可能就另外一回事啦。完全冇壓力啦，咁呢啲就係啦，冇錯啦。咁所以咧就其實豐儉由人嘅啫。投資咧，我哋講咧回報係講 balance 嘅啊。咁當然，當你本金越大，咁你回報嘅份額其實喺不變嘅情況之下，但係你嘅總數係大嚿咗噶嘛，係嘛？阿師傅，我覺得你有啲嘢想提醒大家喎。提醒大家咧，投資咧係有風險嘅，只係需要謹慎。係啦，咁呢度咧，我哋再次提醒各位朋友啦，投資有風險咧，入市需謹慎啊！以上內容咧，僅代表咧就嘉賓個人觀點，不代表咧本節目及本平台嘅立場嚇。咁過往嘅業績亦都唔代表咧我哋未來嘅表現嘅。投資者咧應該根據咧自身嘅風險咧去承受能力咧，獨立咁作出咧投資嘅決策。財源廣進喺呢度，恭祝大家財源廣進。好啦，財源廣進。好，係啦，拜拜。下期再見啦嚇，下期再見，係啊，下期再見，好，下期見，拜拜。